呢條片係關於乘法，我哋遇到一啲多項式嘅乘法嘅時候應該點樣做？咁咧，如果咧我哋遇到呢啲題目，但凡題目咧寫住呢個嘅 expand 或者展開中文，咁咧即係佢嘅意思咧就係要我哋拆晒啲括弧，拆咗嗰啲括弧佢，咁寫埋一齊咧就即係講緊括弧相乘嘅意思啦。呢度咧就有個乘號喺度，咁咧乘嘅意思我哋就會係3a 乘 4b 乘 2c。咁我哋有唔同嘅步驟啦。咁第一步咧，我哋永遠咧都係喺括弧嗰度加減號面前斬一刀，咁我哋就會劈開佢，斬咗一刀先。然後咧，我哋之前學嘅第二步咧就係彩虹乘法。咁我哋就會由3a 乘 4b、3a 乘 2c 啦。咁啊，3a 乘 4b 就係12ab 啦。3a 乘 2c 咧就會係6ac。如果唔記得點解3a 乘 4b 係等於12ab 嘅話咧，你就可能需要諗下 3a 係咩意思啦。3a 咧其實就係講緊3乘 a，3a 乘 4b，咁4係乘 b嘅。咁我哋數字可以先抽出嚟做個相乘，咁就會係12啦。AB 佢冇嘢可以乘喎，咁就係寫翻落去啦。所以我哋會出咗12ab 同6ac。好啦，如果乘完出嚟嘅話咧，咁就完成啦。不過咧，我哋保守嘅話咧，我哋都要睇下有冇同類項，即係我哋嘅 like terms 有冇 like terms 可以去合併啦。有冇需要做合併？咁呢個係個好好嘅習慣。咁呢啲係我哋上學期學嘅嘢。咁下學期咧，我哋就會有括弧乘括弧。咁啊，放埋一齊，或者中間係一點，都係乘號嘅意思。咁不過一點就比較少見少少。咁啊，放埋一齊，其實佢隱藏咧就係乘號，就唔好同之前學嗰個加減撈亂咗啦。咁而家咧係個乘數嚟嘅。咁我哋要做嘅嘢咧，就需要咧呢度兩個括弧兩嚿嘢都要乘，每一個嘢都要乘到。咁我哋咧就喺個加減號面前咧斬一刀，兩個括弧都係。好啦，有兩種方法嘅，咁不過咧，我想大家學快啲嘅方法，所以咧就睇下可唔可以試下用呢個啦。我哋咧就先固定咗第一個嘅括弧啦，然後我哋畫條彩虹過去 ，a 乘 a 乘第二個括弧嘅所有嘢 a 乘4，a 乘 a 係 a 二次，a 乘4係4a。之後啦，咁啊，用第二隻色筆，前面嘅 a 已經乘咗啦，所以冇咗噶啦，我哋唔需要再睇佢啦。咁我哋咧就去睇我哋嘅3啦，3乘 a 乘第二個括弧，3乘4，3乘 a 係3a，3乘4係12，所以最後咧，我哋需要將同類項合併喎，咁就會係4a 加 3a。4a 加 3a 嘅話咧，就會係7a 啦。咁啊，次方唔需要加埋嘅。咁我哋咧通常以一個嘅 descending order，即係一個降序嘅方式去排列。不過咧，佢冇講明嘅話，你中意點排都得嘅。好啦，如果遇到呢一條咧，咁佢都係乘數嘅關係。如果可以嘅話咧，我哋用個快方法，所有括弧斬開晒佢。你有幾多嚿嘢，我哋就會乘埋，都要將佢乘晒佢。咁而家咧就會係2c 乘 8c。第一個括弧斬開完之後咧，有第一嚿嘢2c啦，乘第二個括弧嘅第一嚿嘢，乘第二個括弧嘅第二嚿嘢。2c 乘 8c 就會係16c 二次。2c
2c 乘返1咧就會係2c啦，任何嘢乘自己都係自己啦。下一步負1乘 8c， 記住啊，個負號連埋嘅，負1乘 8c， 負 8c， 負1乘正1乘數負1啦，出咗。然後睇下，2c 同埋 8c， 負 8c 咧其實係同類項喎，係 like terms， 佢係可以合埋喎。加2減8係負 6c 啦。咁其他嘢，2c 二次同減1咧，佢哋一個有2次方，一個係1次方咧，係 unlike terms 嚟嘅，即係佢哋其實係異類項，佢哋唔一樣，所以我哋唔可以一齊去計算。如果去到呢度咧，你話畫呢啲彩虹線咧，對你嚟講真係好難，好難，好難。咁我哋用第二個傳統啲嘅方法啦。不過咧，我希望最後都係練到呢個畫彩虹線嘅方法。如果對你嚟講畫彩虹線好難，你係一個好死板嘅人，咁咧你可以考慮下用呢個方法，將第一個弧斬開，有加減號斬開啦。然後將佢抄遠啲，第一個弧拆開，抄遠啲。第二個括弧其實就將佢抄2次落嚟啦，即係 8c 加1。其實你做緊嘅嘢咧係一模一樣嘅。你之後咧，其實你就係同之前我哋一開始呢一啲題目咧係一樣嘅，只不過咧而家係中間用咗個加號去連接住佢，加減號。咁咧，你要做嘅嘢咧都係一樣啦。2c 乘 8c， 2c 乘1，就好似我哋一開始 2c 乘 8c， 2c 乘1咁樣啦。另左手邊嘅係一模一樣嘅。咁啊，之後仲有我哋嘅，其實咧係完全一樣嘅做嘅嘢，只不過我將佢寫多一步。之後就係負1乘 8c 同負1乘正1啦。咁其實我哋呢一步寫出嚟嘅嘢咧，其實就係我哋畫咗一條箭嘴，一模一樣。所以你話我唔 OK，咁你就寫多一步啦。出嚟嘅都係一樣啦。最後合併佢嘅同類項，合併完同類項咧，出嚟嘅結果都係一模一樣啦。最後我哋望多一條，我哋先試咗用彩虹個方法，盡量用下就咁畫線嘅方法去做。所有正負號面前括弧嘅正負號就斬開一刀，然後我固定咗做第一個嘅括弧咧，咁我就淨係拎第一個括弧乘落第二個嗰度啦。第一個括弧乘落第二個，e 乘 3e，e 畫落去乘負 d，e 乘 3e 係 3e 二次，e 乘負 d 就係負 de。你話我寫負 ed 一樣得。下一個負 7d， 成嚿嘢啊，負 7d， 將佢乘落去 3e， 乘落去負 d， 負 7d 乘 3e 係負21 de， 負 7d 減乘負 d 就係正 7d 二次。下一步合併，要後邊嘅英文字母完全一樣先可以合併。咁咧合併呢度就可以合併啦，呢度就係個 like terms 啦。咁我哋就會出咗 3e 二次。咁呢度其實係隱藏負1嘅，負一減22咧，我哋淨係減21咧，我哋就係會出負22 de 加 7d 二次。我哋淨係會睇佢前面嗰個數字嘅 coefficients， 即係我哋嘅係數啦，去做加減，並唔會做一啲次方嘅加減嘅。俾多少少例子大家，例如
e 二次、4e 二次加8e 二次咧，呢度咧我哋只會用前面嘅 coefficient 個係數，即係4加8，12e 二次啦。千祈唔好寫咗做4次，佢嘅次方係唔會相加嘅。